嗱，呢啲咪細個嘅回憶咯。細個嘅時候咧，唔飲其他嘢都要偷一粒嚟嗒落個口嗰度嘅。方糖啊，真係諗翻起咧，細個嘅時候其實都幾幸福嘅。呢杯奶茶啲色水靚唔靚啊？似唔似黎曼色啊？呢杯凍檸茶嘅色水同樣冇得輸啊！為咗隆重其事啊，拼配好呢一款茶，我連溝女神器呢一個茶壺都要拎埋出嚟。澳門大型嘅知名品牌冰室咧，邀請我燃少咧幫佢研發一款樽仔奶茶。咁今次我哋嘅贊助商咧係金茶王，贊助咗好多嘅單一嘅呢個原料嘅茶種俾我哋咧，係聯同埋我哋去做一款做公益嘅樽仔奶茶去進行義賣嘅。如果你叫我減肥，咪當我未食過飛牛皮。一講健康我就飄離，白飯山滿唔見得貴。咁咧喺呢度咧特別鳴謝我哋嘅永利飯店贊助嘅葡萄夜乾雞公茶杯。喂，按你，因為你啲杯好白淨嘅，我納你幾隻酒啊！哇，真係好用呢杯，我翻去有用啊，拜神都好。咁啊，因為屋企唔夠茶杯用啊，所以咧我文作安利攞咗幾套呢啲茶杯翻嚟咧，去進行呢個試茶嘅。咁呢度有5款唔同嘅中粗幼茶葉，咁我哋將5款茶葉咧用量杯量好咗佢，每一杯都係同一個份量，然之後咧我哋煲好咗熱水咧，就倒落個茶杯嗰度，我哋觀察佢嘅茶色，然之後試佢嘅茶味同埋茶香。咁睇完啲茶色咧，左下角第一杯一定係最深色嘅，因為佢係高山嘅幼茶。咁其他嘅茶咧都係差唔多顏色嘅啫。咁我話試晒5款茶，咁最有茶味同埋茶色嘅話咧，就一定係嗰杯高山幼茶。咁另外中粗茶最滑厚度最好嘅就係隻 K11同金鳳凰。咁另外2隻中粗同埋呢個粗茶咧，我就感覺一般般，呢2隻攞嚟平衡就算啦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之前咧就試過5款茶啦。咁我哋喺呢度咧，從中咧就抽幾款茶出嚟去進行一個拼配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先將啲茶葉稱重先。咁主膽部分，我哋要呢個高山幼茶，我哋先稱佢80 gram 先，目的就要佢嘅茶色、茶香同埋茶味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加入20 gram 嘅副膽，呢個係 K11嘅中粗，我哋要佢嘅厚度同埋茶香。咁另外20 gram 咧就係屬於呢個澳門嘅呢間餐廳佢嘅商業秘密啦，咁我就唔方便透露啦。一共120 gram。咁撈好咗啲茶葉咧，我哋抽30 gram 出嚟咧，就放落呢一個網袋仔。水滾之際咧，我哋就濕一濕啲茶啦，輕輕咁樣濕一濕佢。我哋對拉一次之後咧，全程開住個細火，我哋煲佢25分鐘先。咁煲嘅過程之中咧，我哋要 keep 住個溫度98度。點為之98度啊？呢個水泡咪就係98度咯。我哋杯茶咧，差唔多煲好之後咧，就以熱個杯，我哋落翻大概係40厘 ml 度嘅淡奶啦。咁我哋將啲茶咧全部撞滿佢。睇見呢個泥漿色嘅奶茶，已經知道冇得輸啦。先試試個茶得唔得先啊？嗱，咁今次煲完呢個茶之後呢，我覺得佢嘅回甘、茶味同埋茶色呢已經係達到我理想中嘅狀態。咁跟住落嚟呢，就攞呢個茶底呢去整呢個凍檸茶啦。咁我哋大概落80 ml 度嘅呢個茶底先。咁屋企冇晒啲靚嘅白砂糖，我哋係用方糖代替呢啲舊古老嘅嘢吓。我哋落佢大概係6粒度，約莫係28、29 gram 度。咁啊，趁呢個茶底仲熱，我哋即刻將啲糖攪溶咗佢先，然之後撞入60 ml 嘅熱水，隨即咧我哋加食用冰，加到佢250 ml，禮手咧就將啲冰咧全部攪溶晒佢先，跟住我哋打滿一杯冰杯，隨即我哋一手提將啲茶底全部車晒落杯冰杯度，咁加幾片檸檬咧，呢杯凍檸茶就大功告成噶啦。成杯嘢通透金邊寶石紅重茶色，呢個茶色唔
唔會輸嘅。咁秋天嘅呢一杯義賣公益奶茶就大功告成噶啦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仔，麻煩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。咁喺屋企想煲一杯屬於自己嘅奶茶，喺我呢條片嗰度慢慢學習，慢慢參詳。